你好，我係尖尖，都同大家分享下點樣煎一條鯪魚。首先呢，就洗乾淨佢，洗完乾淨呢，攞布或者攞鐵梳浸晒啲水去，因為點解呢？一陣煎嘅時候呢，就冇咁緊要彈嗰啲油啦。OK，跟住呢，就攞啲鹽，少少好啦，灑下入邊嗰啲腥味。OK，少少鹽倒落去，跟住攞手捽。慢慢摸佢，捽下翻落個洞，跟住再捽下去，跟住唔夠，又再捽下去，再捽，再猜，再捽去，OK，捽到咁上下，再捽，OK，除咗啲腥嚟嘅，然之後 OK，捽完啦，跟住就 OK。點解要切一忽一忽咁多界呢？就俾容易煎熟啦，容易吸收啲油啊，比較香啦。所以成條魚幫佢開咗嗰啲界佢就靚仔啦。OK，開完界咗就咁樣啦，跟住就倒啲油。OK，就唔好咁多啦，成杯就好啦，倒咗落去。跟住睇下掟條魚落去係咪冇咁喳喳聲，辣到手呢？有效嘅，有根據嘅。OK，放住呢度炸，大概成15分鐘左右啦。跟住記得反下去，跟住如果鑊唔夠鍋，就要攞啲推啲油落去，推下再推下。OK，15分鐘過後大概就會變成咁嘅嘢啦。咪好正呢。OK，跟住把個魚拎出嚟，有剩嗰啲油呢，就慢慢灑落去，就變開嗰條魚冇咁多油啦。OK，慢慢灌落去，OK，沖翻啲水嗰啲油落去先。OK，跟住呢，就可以起菜啦。跟住你將嗰啲油呢，可以拎出嚟，如果熱唔夠熱，可以淋翻啲，你練下，可以大家試一試啊，謝謝你們。